哎呀，小圓姐姐你好啊！哎呀，終於連到你啦！哎呀，哦，你好啊，你又點樣啊，阿靚仔？係啊，我連咗你2日啦，我終於連到我啦！我前日連都連唔到，琴日連就連唔到，唉，今日終於連到我啦！對唔住啊，哥哥仔，你咩事啊？係啊，我呢幾日同我老婆嗌霎啊，有啲矛盾啊，我就係想連佢上嚟啊，問清楚啊，你可唔可以即係立刻咁連佢上嚟？點解立刻咧？你可唔可以講清楚咩事咧？哎呀，我再慢啲啊！我怕哎呀搞出大頭佛啦！你幫我連佢上嚟好冇啊？連佢一齊上嚟傾好冇啊？點搞出個大頭佛啫？你男人定係女人嚟噶？你話老婆，但係你講嘢咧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咁樣你嚇親我喎！哎呀，你就幫下我先啦！你就立刻連佢上嚟，咁幫下我立刻連佢上嚟。我希望咧，直播間咁多人咧都可以幫我勸下佢啊！你平時中意哥哥定係姐姐噶？你話俾阿 Auntie 知啊！小圓姐姐啊，哎呀，你要幫下我啦！係啊，我而家就係怕搞出大頭佛啦，搞出，哎呀！咁你嘅老婆係男定係女嚟噶？肯定係女噶嘛，點會係男嘅啫？嗱，直播間嗰啲人咧就大節奏啦，我覺得你太恐怖啦！你哋人哋係中意女嘅，但係你哋點解會咁假嘅咧？點解你哋會做啲咁樣嘅嘢出嚟嘅咧？又話人哋乸，又話人哋個 A 機啊咁樣。你係點樣？你打電話俾佢，定係叫我打俾佢，定係你約咗佢？我約咗佢噶啦，約咗佢噶啦。哎呀，你喳喳林連佢上嚟啦，我哋一齊講三講四，咁多，你個咁多粉絲，咁多叔叔阿姨哥哥姐姐，又咪幫我啦？講三講四啊，阿哥哥，我睇下你都係極品嚟嘅喎，講三講四你都死噏得出嚟嘅喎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嗱，我見到你約咗佢係咪？係啊，你等等我先吓，我連埋嗰個君，有個人嚟嘅，同埋連兩個，你好。如果唔係我啊，吓，我想問下嗰個白蛋白有冇活動啊？近期有錯，大家我唔係嗰個對象啊，我打公屏你唔理我。有啊，你點擊入去，我等下相好唔好？近期有啊，咁我啱啱落咗單，就係呢個優惠啦，咪200減25咯，就係呢個優惠啦。哦，就係呢個，快啲啦，我俾人鏟死我噶啦！多謝我望明月啊！再見啦，我鏟死噶啦，我俾人鏟死噶啦！你有邊度講啊？快啲啦，又叫翻落去噶啦！嗱，你睇住啦，準備啦，你睇清楚啦！我講5秒，我未講，啲人已經叫你拉落去。嗱，你睇下慘唔慘？我而家就好慘。對唔住啊！嗱，呢個姐姐，嗱，我冇呃你啊！嗱，嗰啲閪佬咧，全部都好惡心噶啦。呢個倒數第1米嘅，你好，你係咪個太太啊？喂，係你好，姐姐。咩癲佬係噶？喂，發咩神經啊？連我請嚟，你到底想做乜嘢啊？我講咗啦，如果你妹拉唔出你屋企啊，去離婚，知道冇？做咩同佢妹點解同佢妹離婚？咩躝出屋企啊？係因為你個姑仔問題係咪？係啊，佢啊激到我胎啊同 BB 啊，咁真係唔要激嬲喎，真係離婚嘅喎。乜嘢啊？乜嘢激到胎氣啊？我點敢激你啊？我喺外面啊做生啊，哎呀又好慘噶，做生做死打工，哎呀翻嚟都睇到屋企啊雞飛狗跳咁，你同阿爸啊都嘈到要係咪要做傻事啦？我妹啊喊住又俾我打電話，而家你仲好啊？唔同我講清楚啊？仲喺呢度嘈係咪？哎呀你冇逼我啊，拋我妹走啦好嘛？我妹都冇招惹你。咁其實係咩事噶？究竟你同佢咩阿爸又乜嘢？佢又同你阿爸嘈咗交，又同你阿妹嘈咗交係咪？係啊，我妹話係啊，佢同我妹話我阿爸要做傻事啦，叫我係你阿爸做傻事定係你老婆做傻事啊？到底係點樣噶，叔啊？係咁嘅，小圓姐姐啊，佢咧同我阿爸嘈到我阿爸咧就準備要做傻事啦。咁我妹咧就麻喳喳林打電話俾我話阿爸。你阿爸做傻事定係個女嘅要做傻事啊？我阿爸做咩傻事啊？咩事啊？姐姐你話俾我知。佢阿爸做乜嘢啊？你阿爸你問佢啊？佢幾廿歲啊？為老不尊啊？好介意拖住 BB 啊？佢喺外面勾三打四啲女人啊！阿姐姐我要問你。你屋企人冇個好人，我講你知。我問你一句啊，姐姐。阿姐姐，我問你一句，佢阿爸喺出邊勾三搭四，你有冇家婆噶？冇啊，家婆走咗。我媽好早就走咗啦，走咗好多年啦。咁你阿媽走咗，咁佢阿爸走出去搵個女朋友有咩問題啊，姐姐？